喂，大家好，我係 Steven。今日咧又到放題片嘅時間啦。咁早前嗰啲放題片咧，大家都好中意啊。今日咧，我嚟到將軍澳嘅 Popcorn 商場啊，裏邊一間叫大將嘅放題餐廳。今次喺餐廳邀請我過嚟咧，就係試下佢一個特色嘅北海道黑毛和牛放題套餐啊！嗱，先講呢間餐廳咧，其實喺呢個 Popcorn 商場裏邊嘅1樓嘅啫。咁其實個地點咧都係容易揾嘅，同埋呢間鋪頭咧，我覺得佢超大入到嚟咧，咁同埋咧可以望到出邊有少少戶外中庭嗰個位置啦。咁所以其實喺近窗門嗰啲位置咧，應該係比較舒服啲嘅。門口度咧已經見到咧勁多嘅套餐。咁佢呢一度咧就夾埋我今日會試嘅套餐咧，總共係有8個套餐咁由最平嘅咧就係主打食五花肉啊、雞肉就178蚊啦，去到我今日嘅特色餐啦，北海道黑毛和牛348蚊。咁種類好多選擇㗎，有美國牛啦，有澳洲牛啦，又或者係日本嘅阿古豬，即係阿古豬啊。咁其實日本嘅阿古豬咧，香港都係比較少有嘅。如果做放題嚟講，咁另外佢亦都有美國常見嘅 SRF 套餐啦，同埋美國嚴選上牛套餐嘅。咁所以咧選擇就好多㗎啦。咁另外咧要留意咧，星期六日咧佢又加翻12蚊。嗱，湯底方面咧都有成9款嘅選擇嘅，部分湯底咧就要加翻10雞嘅。飲品方面咧佢都係出邊咧超多飲品啊，有咖啡茶啦、汽水啦，仲有啲罐裝飲品啊嗰啲啊，就基本嘅飲品全部都包咗㗎啦。仲有咧少量嘅甜品啦，同埋一個軟雪糕機喺度。出邊咧嗰啲配料啦、醬汁咧，全部都幾齊㗎啦，仲有好多丸啊、餃子啊，經常見到嘅日式配料咧，你都可以喺度揾到嘅。咁同埋特別啲，我見到佢有一個 section 咧，特別做得幾靚仔嘅咧，就係一個蔬菜嘅 station 啊。呢一個蔬菜部咧，我覺得佢擺得係好吸引啊，即係令到人哋可以食多啲蔬菜咁啊。即係我入到嚟咧，因為佢擺咗好多菇類啦、好多菜咧，都幾新鮮下，所以行埋去咧都感受到咧，即係香菇啊、即係香草嗰個味道就湧上嚟咁啊。其實佢都係一人一火鍋嘅放題嚟嘅，咁所以咧就會比較企理啲啦，唔需要同人共用嘅。咁落單嘅情況咧，佢就比較少有啲咧都係要嗌職員幫你落單嘅，佢就冇 QR code 噶啦。所有套餐咧都係食90分鐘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嚟咧入座之前咧就可以睇定個 menu 咧，就冇嘥時間。嗱，我知道好多朋友咧睇完片都未撳個 subscribe 掣嘅，所以你支持 Steven 我介紹多啲唔同嘅特色餐廳咧，就記得撳個訂閱掣啦，同埋 share 俾更加多嘅朋友咯。嗱，好啊，講翻我今日呢一個餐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北海道嘅黑毛和牛放題套餐，就348蚊啦，任食90分鐘嘅。咁我而呢一個咧可以講係餐廳嘅王牌嚟㗎啦，俾得呢個價錢咧，梗係食日本直送嘅和牛啦。咁佢係一隻日本北海道和牛嚟嘅。咁呢隻牛肉咧，其實咧坐低咧就已經會擺低一份俾你㗎啦。咁今日見到呢一份牛肉咧，個色澤咧同埋紋理咧都幾對版嘅，一般日本和牛嘅質素嚟㗎啦。咁我今日咧就特別啲，好多朋友都可能有興趣為日本牛啦，究竟揀邊一個套餐咧？譬如日本，我揀呢隻日本北海道牛啊，定係譬如揀澳洲牛啊，定係美國 SRF 牛咧咁啊？今日咧特登咧揀多1-2款啦。唔同嘅肉類咧，等大家可以自己揀到心頭好。最緊要咧就係自己食自己中意嗰啲啊！嗱，我呢個套餐其實北海道呢個套餐咧，咁基本上都係可以咧食到全部頭先所有嘅套餐啦。當然，咁我台頭上面咧已經有幾款嘅肉喺度嘅，咁包括咧就係一隻嘅美國 SRF 牛肉啦。咁佢今日咧呢一個澳洲和牛咧就缺貨嘅，所以我就嗌唔到俾大家睇。嗱，美國 SRF 咧，佢呢一隻牛肉咧，其實咧嗰個纖維咧係相對比較紮實啲嘅，油脂分佈咧就冇北海道嗰隻咧咁平均。咁但係我一間就會試下咧，睇下佢牛味係咪會重啲啦。另外覺得幾有特色嘅就係日本嗰隻阿古豬啦。咁阿古豬咧其實佢都有2款嘅選擇嘅喎。咁一隻咧就係阿古嘅豬五花，另外一隻咧就係梅花肉。咁頭先店員都同我講咧，就梅花肉咧會比較瘦同埋有口感嘅。咁今日見到呢一隻咧，其實都幾似樣嘅。我覺得佢咧嗰個油脂分佈咧喺豬肉嚟講咧都係幾平均同埋幾靚嘅喎。咁
咁啊梅花肉啦，咁啊睇到咧當然係肥仔好多啦，因為係始終係腩位嗰個位啦。咁所以佢個油脂咧當然咧係比較勁啲嘅。本豬咧嗰個油份咧唔會好膩嘅，應該食到就係香同埋滑咁樣啦嚇。到咧坐低咧就仲有兩 set 咧，就係一個嘅雞肉啦，同一個特選雞腿肉咧，同埋五花肉咧都會擺咗喺度喎。即係好多觀眾都問咧，其實你食咁多餐，其實會點樣可以 keep 得到啊？其實我而家咧就好揀擇嘅食嘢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都我中意咧就係有啲餐廳咧，即係佢特別係多蔬菜嘅，好似啲沙律巴咁樣咧，蔬菜巴咁好吸引咧，就你可以食多啲嘅菜。同埋咧，我之前都有講過啦，譬如你去打邊爐啊，去食放題呢啲咧，最好咧就食咗菜先，因為個身體咧就會食咗啲嘢晾一晾先，就唔會話好即刻咧食好多肉啊，食好飽咁樣。咁所以呢一個咧都係幾緊要嘅。丸類咧都有成5、6款咁多，咁包括一啲貢丸啊、黑椒牛肉丸啊，仲有啲魚腐啊、龍蝦丸啊，同埋墨魚丸嗰啲咁啊。火鍋店嗰啲咧好貴嗰啲，賣得好靚嗰啲拼盤咧，每樣一粒好似好矜貴咁啊。咁啊自製咗一啲麻醬啊，同埋辣醬咁啊，呢啲係必備嘅呢個。同埋咧，佢呢個碗咧都幾好嘅，因為佢有個好似格咁樣咧，變咗嗰啲汁咧、嗰啲湯咧就唔會浸住啲嘢食啦，就喺個碗個底嗰度咁樣嘅。成枱肉啦，就幫大家試下可以啊。呢一份咧就係我哋嘅王牌，今日咧就係呢一個沖繩蝦毛牛，美國 SRF 牛。呢一隻咧就係阿古豬五花，阿古豬嘅梅花肉。仲有最緊要咧就係呢碟菜啦。喂，佢呢個兜咧幾搞笑喎。其實佢咧特登咧整起咗有個架咧，係好似俾人哋擺2層咁樣。因為可能咧就唔夠位嘅，香港嘅土地供應問題又係有啲咁嘅問題。呢隻最靚嘅先啦，呢隻北海道黑毛和喎。咁佢顏色咧都OK 正常嘅，唔會雪到冰晒啦。同埋嗰個切角啦。佢都係薄㗎啦，不過咧就唔會好似透明紙咁薄啦，叫有少少質感嘅。我今日咧就揀咗昆布呢一隻湯底啦，就最簡單嘅。咁呢啲咁靚牛咧，我就唔會整到佢係全熟㗎啦。咁我大概係7、8成咧，我就即刻上，都幾嫩嘅。其實呢一隻試下先，哇 OK 喎呢隻，果然係北海道牛啊！好嫩啊，好輕柔啊，嗰個質地咧好柔軟嘅呢一個，梗係要試下另外一隻啦，美國 SRF 嘅情況先，顏色都係靚仔嘅，冇唔新鮮嘅，只不過咧你夾上手你都覺得可能嗰個肌肉紋理啦，同埋佢個牛肉咧會略為比較紮實啲，係啦，你見到佢咧嘅油脂分佈冇咁平均啦，同埋冇咁輕柔嘅，你夾上手咧係有啲咁多質。美國牛咧一般咧出名咧就係佢嗰個牛味咧比較香濃一啲。嗱兩隻肉咧比較咧，SRF 嗰隻美國嗰隻咧，佢係玩彈性，即係有啲質感嘅，佢就唔係乾唔係柴，只不過咧睇你自己中意邊隻口感啦。日本咧同美國咧始終都係兩樣嘢嚟嘅，美國呢一隻咧，佢個彈性咧同埋質感咧就好啲嘅。日本咧佢係玩滑嗰隻啊嘛，所以入去咧你就覺得好輕柔嘅，即係好溫柔嘅。日本嗰隻咧，美國嗰隻咧就俾到你個質感、個存在感咧就實在好多嘅。咁跟住我再試下咧就係阿古豬咧豬五花先，呢隻豬五花。咁其實佢係你睇到好似夾上去咧嗰個油分好多，實質上我覺得咧佢唔會好油嘅啫，呢隻應該，即係起碼你唔會覺得咧，哇入口成口油咁咧。因為其實日本嘅豬咧，如果靚嗰啲咧，係入口嘅係都有彈性啦。咁如果佢有少少嘅豬油香喺度咧，就會係令到嗰個豬肉咧更加滑嘅。咁豬肉咧就可以灼耐啲啦，嘅咁講可以灼耐少少。淥完之後咧，佢好似薄身咗啲嘅，個脂肪咧唔會睇落去咁重啦，覺得。嗱呢一隻豬肉，我覺得比上中好，同我預計嘅差唔多。你唔會覺得好油膩，嗰個油脂咧其實佢唔係好油嗰啲，反而咧嗰個油脂嘅部分咧係好彈性，所以入去咧係有啲爽脆嘅，個味道咧又唔同嗰兩隻牛肉喎。咁最後咧我就試下呢隻咧，職員推介我試下咧就係都係阿古豬，不過佢呢隻咧就略為瘦啲，即係冇頭先嗰隻咁肥啦。咁啊睇下佢點㗎啦呢隻，夾上手嘅質地咧都係幾嫩滑下嘅喎。呢個位係最驚佢咧，如果就最驚佢會有少少柴啊嗰啲咁嘅。今日嗱你灼完咧，佢呢隻咧就有少少收咗嘅，嗰隻豬肉。咁明顯咧就嗰個油分冇頭先嗰個五花咁勁咯。阿古呢一隻豬嚟講咧，
我自己係中意呢隻多啲。其實兩種都我覺得 O K 嘅，真心覺得我都覺得 O K，因為呢隻咧有少少個豬肉嘅香味添。咁頭先嗰隻咧就同你玩質感，呢一隻咧就講個肉味咯。追住呢一隻北海道和牛，我幾中意麻醬咧，有少少，跟住再加的咁多辣咧，哇，超級之香嘅。其實咁樣食法咧，呢個咁嘅做法係好鬼邪惡，唔使等好耐。啲一人鍋咧就係好快嘅，食多啲秋葵啊，幫助消化啦，同埋排毒咧。西蘭花亦都係有話係抗癌添啊，咁啊番茄唔需要多講啦。咁多隻丸咧，我就比較推薦呢一隻黑椒牛肉丸啦，因為佢幾有彈性啊，同埋嗰個黑椒味咧，的確係幾香口嘅喎呢一隻。今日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啲放題片啦，記得訂閱啦，同埋 share 多啲俾其他朋友，等多啲人咧認識我 Steven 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喎，拜拜。